其實我都有啲怕咧，大家到時我電直咗咧，扁塌嘅時候，大家會覺得啊，點解你突然間啲頭髮扁塌咗啊？係咪隻精華唔得啊？咁樣咁其實就唔係嘅，即係其實我依家呢個樣係亂髮，梗係脹啦。咁但係我如果電直佢，我就會好扁塌㗎啦。咁點解我仲應該大致上我都會電直嘅？原因咧就係、大家見唔見到我啲頭髮攣成咁咧？冇依家梳完頭都係咁毛咧。其實我一出到去仲毛啊，咁所以到時扁塌唔緊要啦。總之就係依家頭髮已經開始生出嚟啦，咁啊仲比以前好咗好多。以前就扁塌得更加緊要，或者電直嘅話，咁依家陸續見到啲頭髮。即係新嘅頭髮，譬如你咁睇，我數兩數已經有陣頭髮出咗嚟，咁陸續佢都會再長大、長長啲噶嘛。咁如果係到時就會好啲，不過都係扁塌噶啦，因為始終我個底個頭髮嘅底係差噶嘛，即係個量係少啊。咁啊，到時即係。不過應該冇得咁快，因為個髮型師我見佢好似去咗外國，唔知去咗咩國家，咁所以應該我 book 佢都唔，我當時 book 佢都要2個星期前先 book 到佢。咁佢依家如果去咗外國，應該佢都累積咗一紮客等緊佢整㗎啦，所以都冇咁快。只不過我即係預先同大家講下我嚟緊個頭嘅情況，所以唔好等到咧你嘅頭髮禿晒啊，甩得好勁，你先至嚟用呢個精華。我鼓勵你咧，咁上下年紀咧就開始你覺得自己頭髮比以前少咗好多咧，你就開始要用啦，免得你到時咧頭髮即再嚴重啲咧，你要花嘅金錢、時間、精力去處理個頭，你仲耐啊，同埋都唔一定處理到喎，你明唔明？因為冇人可以保證你可以生翻到頭髮出嚟。我真係算係好好彩，可以遇到呢個精華。我都唔好彩咗好多年啦，揾咗好多產品都唔得啊，我都花咗唔少金錢、時間、精力去搽頭噶啦。之前用唔同嘅 product，然後用去唔同嘅療程，結果咪得個吉咯，成個地下都仲係頭髮。所以我點解會願意去唔介意露面去拍視頻俾大家睇咧？其實我冇需要咁啊，但係因為我覺得真係佢幫到人啊。我知道有一紮好似我頭髮有問題嘅人啊，好無助嘅。咁我覺得大家要試咯，要花時間去試咯，同埋俾時間佢去長咯，去活發，去頭髮變濃密啲咯，濃密啲咯變。其實我之前咧，我整咗個網站冇露面嘅，個網站我每個月都有盈利嘅嚇。因為我寫咗一啲好有 value 嘅信息喺個網站啦。咁但係我冇露面，因為我覺得我都應該係話我有啲唔好意思露面。但係點解已經願意咧？就係、我覺得可能我覺得呢個產品真係幫到人。